咁我哋會同嘉健康城嘅區委啦，咁佢嘅交通配套啊、商業配套啊、佢嘅園林嘅情況啦、佢大堂嘅品質啦，以及而家賣緊嘅樓嘅嗰個設計啊、戶型啊，咁嘉健康城目前咧係未有銀行嘅配套嘅。咁呢間工行裝修完之後咧，嘉健康城除咗話超市啊、食店之後咧，咁亦都有銀行嘅配套啦。咁可以講佢嗰個配套咧係越嚟越豐富嘅。咁我自己咧都係睇住呢條橋起嘅。咁而家入到嚟咧，大家都感受到嘉健康城嗰個園林舒服啦。花咗好長篇幅介紹完嘉健康城嘅配套啊、周邊環境之後咧，咁我哋翻到嚟樣板房睇下嘉健康城而家賣緊嘅第4期嘅第8座嘅樣板房啊。咁啊，第8座咧係2梯4戶嘅設計嘅。咁我背後呢兩戶咧係105方同埋118方嘅3房同4房啦。咁一陣間我哋前面嗰兩伙咧就係89平嘅3房2廁嘅單位嚇。咁我哋先從嘉健康城89平嘅呢個入門級別嘅即開始介紹啦。咁啊，嘉健康城89平呢個單位咧係嘉健康城一直以嚟從第3期開始一直係嘉健康城嘅入門級別嘅嗰個質數啦。咁而且呢個質數亦都係最受歡迎嘅。咁好簡單啦，因為佢89平咧可以做到3房2廁。咁另外呢個單位咧係有南北對流嗰個設計嘅，所以佢入門級別總價140萬左右啦。咁個入門總價低啦，同埋佢嗰個質比較實用嘅，咁亦都係呢個戶型咧比較受歡迎嘅原因。咁喺過往嘅5-6年度嘅時間咧，呢個單位喺嘉健康城咧係一直賣得比較受歡迎啦，同埋經常斷貨嘅。咁我哋從入門口呢個位置開始講啦。咁啊，呢個係呢個89平，亦都係第4期嘅入門嘅交貨標準啊，交樓標準。大家可以見到呢個門咧，佢除咗話有電子鎖、智能鎖之外咧，佢成個色水咧，同埋佢個裝修搭配得比較好嘅。呢個叫做有木皮木紋嘅中式嘅設計啦，咁比較顯得比較時尚啦。咁我過到嚟呢一排咧，亦都係可以講下嘅。咁啊，嘉健康城第4期最新咧有一個全屋嘅智能控制系統，呢個用緊華為嗰個鴻蒙系統啦。咁而家都好興啦。咁入屋企之後咧，通過呢個電子系統咧，可以控制全屋嘅燈啊、空調等等嘅。咁我哋過到嚟睇翻嘉健康城嘅呢個89平嘅3房嘅廚房啊，但係呢個廚房咧，佢面積唔算大，但係嗰個分佈比較合理啦。兩邊兩排用咧，咁佢嗰個動線嘅安排咧就比較好用嘅。咁其實睇嘉健康城咧，大家都覺得咧品質高啦。咁嘉健康城嘅品質方面咧，如果話睇樣板房咧，89平咧呢個單位我哋除咗話睇佢嗰個設計之後咧，咁亦都需要大家睇樓嗰陣時咧，要關注嘅就係嘉健康城佢賣緊呢個價位，佢嘅品質，咁啊體現喺交樓標準方面咧，咁佢有咩可以俾到大家咧？呢個係大家關注一個點嚟嘅。實際上咧，嘉健康城咧佢都佢嗰個交樓標準咧喺現場咧都展示得比較詳細啊。咁首先咧，我哋見到大件嘅方面咧，咁啊大件嘅廚櫃咧，嘉健康城係用緊歐派廚櫃。咁啊，歐派廚櫃咧喺第6咧都係一線品牌啦。咁啊，呢個品牌都做咗有20-30年嘅歷史啦。咁佢嗰個級數都係比較高端嘅。咁除咗話歐派品牌嗰個廚櫃之外咧，佢廚房電器方面咧就用緊方太嘅。咁啊，方太咧都係第6嘅一線品牌啦，包括抽油煙機、爐頭同埋呢邊嘅嗰個書道碗櫃都係用緊方太嘅品牌啦。實際上交樓標準嚟計咧，其實大家只需要睇廚房同埋洗手間嘅嗰個配置，因為呢兩個咧係一間屋裝修交付標準最使錢嘅地方。咁啊，我哋介紹完呢個細廚房之餘咧，咁佢嘅天花上面咧都有一個呢個應該叫做換氣啊，抽氣扇，叫新風系統啦。咁變到喺度煮飯嗰陣時咧，你如果話好熱嗰陣時咧，通過呢個新風系統可以有個換氣嘅。咁啊出到嚟咧，呢間屋咧都係2個陽台嘅，廚房出邊都有個細陽台啦。咁啊呢個細陽台方面咧，交樓嗰陣時都做咗一個洗機櫃，同埋上面呢個咧係熱水器嗰個櫃嚟嘅。咁上面就包咗嗰個熱水器啦。咁
呢個單位個積雖然細，廚房雖然細，但係佢個功能區分都比較明顯嚇。咁啊，呢間屋住起上嚟咧係比較溫馨嘅。咁啊，我哋介紹完廚房之後咧，我哋去睇下呢間屋嘅客廳啊。客廳係呢間屋嘅賣點，最重要嘅賣點之一。咁而家我企嘅位置咧就係呢個89平嘅客廳嘅位置啊。呢個89平佢客廳咧係做到南北對流嘅。而家我哋呢個位係客廳啦，跟住過嚟咧呢度係飯廳嘅位置。咁呢個飯廳咧去擺張4人嘅長台或者擺張細圓台都 OK 嘅。咁啊呢個客廳佢最大嘅亮點就係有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客廳啦。咁兩邊通風採光，咁變到呢間屋嘅嗰個客廳嗰個舒適性係比較強嘅。咁啊，另外我哋過翻到嚟咧，而家呢一期嘅第4期第8座咧，咁佢呢個客廳個陽台咧係呢間屋而家目前賣緊嘅最大亮點，因為佢景觀比較開揚啊。而家我企嘅位置咧就係第9座嘅，咁啊我哋轉過嚟前邊咧搭緊棚嘅位置咧就係第8座嘅，第8座嗰個位置啊。咁大家可以見到咧，第8座呢個陽台咧係正對住第3期嘅別墅區嘅。咁呢一個89平佢嘅主人房同埋其中一個客房咧，同埋呢個客廳咧都係對住成個別墅區嘅。咁而且呢個陽台嗰邊咧，呢邊係北邊啦，北邊對住第3期啦。咁佢南邊有個南窗啦。咁啊打開之後咧，成個客廳比較通風，而且佢嘅景觀比較開揚嘅。咁喺第4期呢個89平入門級別嘅產品啦，總價140萬左右啦。有咁樣嘅景觀咧，實際上呢個單位可想而知咧，喺目前嘅嗰個市場當中咧係比較受歡迎嘅。咁過到嚟休息區呢邊咧，首先我哋睇下呢間屋嘅公共洗手間嚇。咁啊，公共洗手間咧係一個一排過3件套嘅設計啦，都係常規嘅設計啦。咁呢邊淋浴啦，呢邊馬桶，呢邊洗手台嘅。咁啊，頭先我講過咧，睇一間屋嘅裝修嘅交樓標準嘅高低咧，主要係睇廚房同埋廁所嘅配置啊，因為呢兩個地方係最嘥錢嘅。咁啊，呢間屋一樣啦，佢交樓標準咧呢邊都有全部一個明細嘅介紹嚇。咁個馬桶方面咧係用緊德國品牌漢斯格雅呢個品牌啊。咁呢個洗手盆等於就呢兩個陶瓷類嘅都用緊同樣嘅漢斯格雅品牌啦。咁呢啲嘅交樓標準咧係比較誠意嘅。咁轉過嚟我哋再講下呢個洗手間嘅淋浴區啦。首先呢度有個趟門啦，玻璃趟門啦。咁我哋眼見可以見到咧，呢啲五金件咧嗰個品質都係比較實淨嘅。有講咧一直都有跟開裝修啦。咁我哋呢啲咁樣嘅五金件一上手就知道佢嗰個質素。咁啊，另外咧值得一提嘅就係咧呢個洗手間仲有兩個細緻嘅地方。首先咧呢個天花嗰個浴霸已經係裝好晒啦，同埋咧值得講嘅就係呢個淋浴間嘅嗰個玻璃咧，佢有一個內置式嘅閉熱鏈嚇，通過呢側根有一個閉熱鏈嘅，咁可以調整。咁啊呢啲細緻嘢咧其實間嘅康城咧考慮得比較周到。咁其他樓盤咧我哋未見到有呢啲咁細緻嘅嘢可以俾到大家嘅。咁我哋睇完呢個公共洗手間之外咧，咁我哋再過入睇下3間房間。咁我而家過嚟睇下第一間客房啊。呢間客房咧都係相對緊湊嘅，因為呢個係89平嘅3房2廁啦。佢兩個細房客房都係比較緊湊嘅。咁我哋見到咧呢度可以擺咗張米半床啦。呢個位仲有一個衣櫃位啦。咁呢個係其中客房之一。咁我另外咧再呢間頭先我喺客廳位置都講過啦。呢間房嘅嗰個窗咧都係對住別墅區嘅。咁呢間房一樣係有景觀嘅。咁啊睇完呢間客房之後，我哋再睇另一間細嘅客房。咁而家我企嘅位置咧係呢間3房嘅最細一間客房啦。咁我哋見到咧呢間客房而家目前擺嘅係張1.2米嘅床啦。咁到時候如果設計上嚟咧最好用咧，呢度係做個榻榻米就相對就會好用啲。咁呢個窗咧係對住天井位嘅。咁當然啦，呢個窗大家見到咧個面積比較大，但係咧佢兩梯4戶嘅設計咧，咁就呢個窗同對面樓窗之間咧會有對望嗰個情形啦。咁兩梯4伙嘅設計就會有呢個少少嘅不足嘅地方，但係都係嗰個係講晒啦。你兩梯4伙同埋89平可以做到3房2廁咧，佢梗有啲不足嘅地方。
咁啊呢間三房兩廁89平，作為一個入門級別嘅產品咧，佢呢間細房係相對細咗少少嘅。但係咧，如果你用得好咧，當然你做榻榻米啊，咁佈局得好咧，做起上嚟呢間屋都仲係可以作為一個叫做多用空間啦，臨時客房啊或者書房啊之類都 OK 嘅。咁我哋睇完兩個客房之後咧，我哋過翻嚟睇下主人房嘅空間。而家入到嚟主人房嘅空間啊，咁主人房一入到嚟咧係一個主人房帶嘅主人房套房嘅洗手間啊。咁呢個洗手間同頭先嗰個公共洗手間係一樣啦，一排過3件套啦。咁佢嘅馬桶啊同埋個洗手台咧係用緊同樣材料嘅，咁一樣啦。個窗同埋嗰個浴霸咧都係配備好晒嘅。咁我哋過翻到嚟睇下主人房裏邊嘅空間。咁喺呢個裏邊嘅空間有幾樣嘢細緻嘢同大家值得同大家講嘅。咁首先咧呢個主人房有一個大嘅採光窗啦。咁呢個窗都係用雙層間玻璃嘅。咁呢個都係常規嘅配備啦。咁有幾個細節值得同大家講嘅。首先喺窗台部分咧，咁之前我哋10幾年前或者係5年之前啦，咁所有嘅開發商嘅窗台都比較大嘅。咁大陸咁好多香港人都覺得比較嘥位啦。咁而家根據康城咧就將呢個窗台嘅位置咧就縮細咗，咁變咗咧就照咗空間啦。咁第二件事咧，講翻間嘅康城嗰個配備嗰陣時咧，佢所有窗都有一個清風系統嘅喺呢個位。咁呢個位平時如果話你喺閂窗嘅情況之下咧，你又想有啲空氣流通咧，佢通過呢個細緻嘅地方可以有啲風可以入到嚟嘅。當然呢啲係好細微嘅設計嚇，但係都可以見到呢個開發商嘅用心。另外咧，喺間嘅康城嘅交樓標準裏邊咧，而家全屋都配備咗風管機嘅，所謂我哋平時講嘅中央空調啦。咁而家主人房咧一樣係有個風管機嘅位置咧。咁間嘅康城佢個交樓標準目前咧即係可以做到咧就係拎包入住。咁佢嘅裝修做好晒啦。咁你入到嚟之後咧，咁你只係需要買家私電器就 OK 噶啦。咁電器方面，冷氣已經做咗啦，入場啦。咁呢個已經好簡約啦。咁簡單配備啲電視啊、洗衣機啊就可以入住噶啦。咁間嘅康城嘅89平，我哋就介紹呢度啦。咁下一個咧，我哋介紹另外兩個第8座兩個單位，一個係105方，另外一個係118方。而家過去睇下。咁頭先睇咗間嘅康城而家賣緊嘅第4期嘅第8座咧，咁入門級別嘅產品89平嘅3房2廁啊。咁89平佢總價由140到150萬度啦，係第4期嘅入門級別嘅產品啊。咁我哋而家嚟睇第二個咧，就係89平再向上一個105平，即係大概1100尺度嘅大3房嘅產品。咁而家第4期嘅第8座咧，都係我哋上一代第3代嘅產品啦。佢呢個咧係一個常規嘅佈局。咁而家呢個105平咧，大家如果話之前留意開大陸樓市咧，咁呢個咧真係經常我哋可以見到嘅第3代嘅常規佈局。不過呢個戶型咧105平咧，佢嘅空間比較大啊。咁我哋再嚟睇下。咁入到嚟係廚房位置啦。咁呢個廚房同頭先嗰個89平嘅廚房都一樣啦，係兩邊使用嘅。只不過咧，佢入口嗰個冰箱位咧就稍微大啲。咁呢個冰箱咧可以放一個大嘅雙門冰箱都冇問題嘅。咁廚房都係兩邊使用，咁兩邊使用咧就用起上嚟比較方便嘅。咁呢邊係操作台啦，咁洗嘢、煮嘢、切嘢啦。咁呢邊就擺放電飯煲啊，咁樣佢嗰個兩邊使用咧，佢個功能區分比較明顯啊。出到嚟一樣啦，呢個係一個細陽台，一個工作陽台地方。呢個陽台稍微細啲，但係咧就可以佢都預留咗擺洗衣機嘅櫃啦，同埋順便有個天然氣嘅位置啦。咁呢個位對住天井位嘅，咁都可以通風嘅。咁呢個位採光爭少少，但係通風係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再過翻嚟睇翻呢個單位最大嘅亮點就係佢嗰個朝向，呢個咧係全部向南嘅3房嚟嘅。咁我哋過翻嚟睇下，呢個單位咧，佢嘅客廳部分咧就係飯廳同埋客廳咧就係一排過啦，就冇乜太大嘅特殊地方。佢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陽台。咁我哋過翻到嚟咧，呢個單位嘅陽台咧，因為呢個單位咧係向南嘅大3房嚟嘅。咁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咧，而家呢個單位向南啦，就正對住我哋而家第4期嘅園林嘅。
咁啊，第四期園林咧都已經係開放咗一小部分啦，大家可以留意翻咧。嘉記康城呢個第四期嘅園林咧，同埋第三期嗰個風格係有些少唔同嘅。咁我哋而家見到咧，佢嘅水景部分咧，佢個水池底咧係做咗淺藍色，同埋咧佢嗰啲造型咧係有啲似咧魚鱗咁樣嘅造型啦。所以呢個園林咧，佢嗰個用心咧就係喺佢嗰個造型方面。我個人感覺上咧，佢就有少少東南亞東南亞嗰啲感覺啦。所以佢第四期嘅園林都係比較用心嘅。咁啊呢種嘅水池底係比較少見嘅。咁啊之前咧我哋見到咧都係黑色啊咁嘅水池底啦，而家呢個咧係有造型嘅水池底。咁另外咧呢個單位咧佢向南啦，咁我嘅左手邊呢個方向咧係望住珠海方向嘅。而家我哋左手邊見到啲高樓咧係珠海方向嘅高樓嚟嘅。咁如果話買呢個單位咧，咁佢除咗話望遠景之外咧，咁佢嘅左手邊嗰個景觀都比較開揚嘅。睇完陽台之後咧，我哋過翻到嚟休息區嘅部分。咁啊，休息區咧係一共呢間係一個大三房啦。咁啊呢個位置咧係公共洗手間。咁啊公共洗手間咧，佢呢個位置嘅擺設咧都係一排過3件套啦，常規佈局。咁呢個洗手間同頭先89平嘅區別就係嗰個鏡櫃方面嚇。咁啊呢個鏡櫃咧就佢延伸到咧嗰個馬桶上面啦，嗰個鏡櫃又比頭先嗰個89平咧，佢嗰個使用嘅空間就多咗嘅。咁然之後常規嘅浴霸同埋嗰個窗玻璃裏邊嘅百葉簾咧都係依然有嘅。呢個係佢交樓嘅常規嘅配置啦。咁呢個一個客房，呢個客房咧目測咧都有700個平方左右啦。咁呢個客房咧，你如果話常規地去住人啊，擺床係冇問題嘅。咁而家呢個玻璃嘅位置咧，可以做個衣櫃啦。咁啊呢邊擺張米半床，其實嗰個空間都係夠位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呢度係另外一間客房啦。咁啊頭先咧89平咧呢個細房咧就只能夠擺榻榻米啦。咁呢邊咧擺張米5床或者米2床。大陸嘅米5床咧，香港叫6尺啊。如果呢個而家佢擺緊係米2床啦，米2床即係香港講嘅4尺床到啦。咁其實擺4尺6尺都 OK 嘅。咁然之後咧，呢間客房咧，佢有一個大嘅玻璃窗啦。咁當然咧，呢個玻璃窗，攝影師哥哥過嚟展示下。咁呢個玻璃窗咧，佢都係對住天井位嘅，景觀差啲，但係採光冇問題嘅。咁我哋過翻到嚟睇翻主人房位置。咁呢個105平11尺嘅大三房咧，佢最大嘅亮點就係一個大主人房啦。咁入到嚟咧，佢有個衣帽間嘅位置，有個主人房嘅衣櫃啦。咁主人房洗手間，咁主人房洗手間就冇乜特別，同公共洗手間係差唔多嗰個大細啦。咁佢最大亮點喺邊度咧？佢最大亮點係主人房嗰個臥室部分。咁呢邊咧擺張米半床，即係6尺床之後咧。佢呢個位咧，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咁咧佢呢個係贈送面積嚟嘅。咁我哋睇翻而家呢個格局咧，佢原先呢個位咧就應該係佈建嗰陣時係佈建一個騎樓位置。咁然之後咧，佢交俾你嗰陣時咧，就將個騎樓褪出嚟封翻玻璃咧，咁變到主人房呢個位咧就多咗個相對大嘅休閒嘅空間。咁呢啲位咧，如果作為主人去使用咧，可以擺翻書台啊，或者擺翻休閒椅喺度飲茶傾下偈咧，咁呢啲位都 OK 嘅。所以呢個1100尺嘅單位就最大嘅賣點就空間比頭先89平，即係入門級別要大啦。咁佢大嘅位主要就係細房大咗，同埋主人房個空間更加大。咁我睇完呢個三房之後咧，我哋去睇今期賣緊第8座最大一個單位就係4房單位。咁我哋一個4房睇睇。咁而家入到嚟咧，我企嘅位置咧就係今次第8座推出嚟嘅最大一個單位，就係118平，講緊1270尺到嘅一個4房單位啦。咁入門口位有個鞋櫃嘅位置嘅，咁入去呢度咧就可以做鞋櫃啦。咁翻過到嚟客廳部分咧，因為呢個都係常規嘅佈局啦，就係一排過嘅呢邊餐廳，呢邊客廳啦。咁佢嘅廚房位咧係做咗喺餐廳過嚟有一個廚房位嘅。
咁呢個廚房同頭先個三房咧係有少少區別，就係佢有一個7字位嘅佈局啦。咁頭先係2排過啦，而家呢個咧係一個7字位嘅佈局。咁咧過翻到嚟咧，佢嘅因為呢個4房咧，佢呢邊就唔係對天井位啦，係對住兩座樓之間嘅一個有一個間隙啦，所以變到呢一個4房嘅細陽台佢係單邊位嚟嘅，所以佢呢度嘅採光同埋通風效果比頭先嗰個105平嘅3房咧會好啲。咁啊過翻到嚟咧，我哋睇下咧呢邊有個冰箱位，咁呢個4房嘅冰箱位咧就目測咧呢邊只係擺個單門冰箱啦，所以呢個冰箱位置稍為細啲嘅，呢個係呢間屋嘅首嘅企人位置。咁我哋過翻到嚟咧，都係睇翻陽台。呢個4房單位咧都係向南嘅4房單位嚟嘅。咁呢個向南嘅4房咧一樣咧，同頭先嗰個105平咧係一樣啦，都係望住我哋而家4期嘅園林啦。同埋左手邊咧一樣係有珠海嘅城市景觀嘅。咁啊，而家我哋嘅拍攝時間鐘點咧係10點半到咧。咁而家啱好咧，我哋嘅陽台啱啱曬住太陽嘅。咁啊，過翻到嚟陽台另外一部分咧，就係我哋見到咧呢度做咗個雜物櫃嘅。呢個雜物櫃咧就可以擺翻啲平時屋企用到嗰啲雜物咧，可以擺翻呢個位置嘅。洗衣機頭先講擺喺細陽台啦，咁呢邊就擺翻雜物。咁呢啲位置咧，佢用嘅材料咧係鋁合金嚟嘅，所以咧呢個位咧佢唔怕曬同埋唔怕水咧。咁我哋過翻到嚟睇翻呢個4房嘅休息區部分啦。首先係呢個咧係創意樣板間，佢嘅交付標準咧，同頭先嗰個105平咧，佢嘅用料咧係一樣嘅。咁而家做咗創意樣板間咧，佢嘅裝修效果係相對會醒神啲。咁啊過翻到嚟咧，呢個都係1排過嘅洗手間啦，個空間係一樣噶啦。咁啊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呢個客房咧，佢嗰個空間咧都係常規使用啦。咁呢邊做咗1排嘅衣櫃啦，咁我哋過翻到嚟佢睡房部分咧，呢邊有個凹位，咁呢個凹位咧，佢凹出嚟嘅部分咧係俾咗主人房做咗一個大嘅衣帽間嘅。呢邊咧係一個常規嘅客房啦，咁呢個客房嗰個張牀咧，而家擺設咧係一個4尺床嚟嘅。咁個空間就唔算太大，但係咧，佢而家做咗個榻榻米用埋個窗台咧，咁佢利用咗空間之後咧，個空間佈局咧就勉勉強強不過不失嚇。咁我哋睇翻呢間嘅4房嘅最細一間房，呢間房咧，如果話住人咧，就除非你做榻榻米，咁變到咧，如果話你唔做榻榻米話咧，你擺牀咧，嗰個空間就稍微逼狹啲嘅。佢嘅優勢就係一個單邊位啦，因為佢有個轉角窗，採光非常之好。咁啊呢間房咧應該就點樣使用咧？作為一個多功能房就最好啦。或者你做健身房，或者做書房，又或者俾埋主人房使用咧，作為一個衣帽間都 OK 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呢個創意樣板間咧，佢入門口嘅位置咧，佢嗰個主人房有個衣帽間嘅。咁啊衣帽間凹入去個部分咧，就係偷咗頭先隔離呢間客房做咗個衣帽間嘅位置。呢邊係主人房洗手間啦，咁佢嘅呢個廁所比頭先3房105平嗰個廁所嗰個尺寸大啲。咁呢個洗手台咧，目測咧係有1米左右嘅長度啦。咁其實咧，佢嗰個主人房洗手台相對大啲嘅。咁啊過翻到嚟主人房嘅睡房位置。一樣啦，係有一片大嘅玻璃窗啦，咁而且向南啦，佢嘅採光比較好嘅。咁啊呢間4房而家講緊咧，佢嘅總價咧都係200萬樓下，因為而家咧我哋第4期賣緊嘅單價咧係16500左右啦。咁然之後總價方面咧，第4期嘅4個單位，咁啊2個89平啦，咁啊一個105平啦，同埋一個呢個而家係118平啦。咁118平佢嘅總價咧，而家講緊係190萬左右。咁頭先我哋睇嘅105平咧，佢嗰個總價咧係87萬左右。咁啊入門級別嘅89平咧，咁佢嗰個總價咧係84到85萬度。咁而家講緊咧喺第4期，我哋
買到而家帶埋精裝修嘅單位啦，咁變到總價都係140到200萬之內啦，所以佢呢個係家健康城嗰第4期，而家可以俾到大家可以選擇到嘅產品。咁咧轉個頭咧，咁我哋去再睇下家健康城而家賣緊嘅第3期嘅樓王單位。咁啊樓王單位咧，佢係而家第4期嘅裝修嘅升級版啦。咁佢單價咧比呢度會係高嘅。咁而家呢度單價均價係16,500左右啦。咁啊第3期嘅樓王咧，佢嘅均價係賣緊2萬蚊左右嘅。咁我哋轉個頭可以比較下第3期同埋第4期佢哋交樓標準有咩唔同啊？咁我哋而家過第3期再睇下。咁而家我企嘅位置咧就係第3期嘅樓王嘅臨邊花園嚇。咁啊而家我哋企喺第3期啦。咁而家我哋影緊嘅咧係第3期嘅樓王。咁啊其實我哋大陸咧同香港咧，大家對樓王嗰個概念咧，大家個認知係有少少區別嘅。所以咧我哋去睇樣板房之前咧，要解釋多啲嘅。咁而家咧我背後我前面嗰座咧就係第14座咧，就係樓王所在嘅位置啦。咁樓王佢嘅南邊就對住我哋而家企嘅呢個水景嘅南邊花園啦。咁佢因為咧大陸咧樓王咧佢按照過往嘅我做嘅咁多樓盤嘅經驗咧，好多時候開發商都將樓王擺喺社區嘅中間，即係佢前邊後邊都有樓，咁變到咧佢可以享受到兩邊嘅花園啦。咁呢個南邊花園咧就係第3期入口嗰個水景嗰個位置嚇。所以但係香港人咧好多時候咧都會覺得咧樓王係一個最開揚，即係望得最遠嘅景觀。但係咧大陸咧大家嗰個習慣目前咧係有啲唔同嘅，所以變到咧呢個樓王咧佢喺社區中間。咁啊呢個當然係見仁見智啦。所以大家喺選擇呢個樓王嘅時候咧都要考慮埋嗰個景觀嘅因素。咁佢係望落園景嘅，所以變到大家喺樓層選擇方面咧，如果係望落園景咧，可能大家選中低層咧個景觀會稍為好啲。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咧，再睇下樓王嘅北面嘅景觀。咁而家我哋過到嚟咧就係第3期第14座樓王大堂門口嘅園林景觀嚇。呢邊咧就係北邊嘅景觀，大家可以見到呢啲水景啦。咁啊，家健康城嘅園林開發商嘅宣傳咧就係耗資4000萬啦，去打造咗成個家健康城嘅園林嘅。咁而家我企呢條路咧就係一個跑道嘅位置啦，即係喺社區裏邊咧大家晨運咧就唔使出邊嘅，喺社區裏邊跑道都 OK 噶啦。如果跑一圈咧，佢因為第3期咧，佢嗰個範圍都比較大啦。一共咧係有20幾座樓嘅。咁如果大家跑2圈咧，我諗作為運動嚟講咧都夠細皮噶啦。咁啊一直咧我哋可以一邊行呢一邊同大家再介紹多啲家健康城嘅園林啦。因為點解咧？而家第14座咧，除咗話一陣間上去佢嘅裝修係用緊而家目前喺市面上邊交樓比較高嘅裝修標準之外咧，因為14座佢所享受嘅仲有就係前後嘅園林啦。咁我哋睇翻咧第14座門口有2棵羅漢松嘅嗰個園林嘅樹木嘅。咁啊呢啲樹種咧，大家都知道羅漢松佢嗰個造價相對高嘅，所以大家開發商佢交出嚟嘅嗰個品質咧，佢嗰個成本投入咧係比較高嘅。咁啊過翻到嚟，我哋睇翻綠化方面，大家去睇樓嗰陣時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咁啊綠化方面咧，我哋講緊咧，佢嘅成本高低咧係講緊層次嘅。咁好多社區，如果話大家見到咧，佢只係鋪咗一塊綠油油嘅草坪咧，咁呢啲叫做層次唔夠啦，就係一層嘅啫。咁變到佢嗰個造價會低啲。咁啊層次高係點樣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係一個樣板嚟噶啦。咁啊層次多咧，佢嘅一個園林咧，佢嘅層次咧就同幾方面啦。第一個草皮、草地咧係最低嘅一層次，即係第一層啦。咁啊草地上邊咧仲有啲矮嘅嗰啲小草啊、小樹啊，咁呢啲咧係叫第2層。咁啊第2層之後咧，我哋再向上咧，呢度見到有雞蛋花啦，咁啊呢啲叫第3層啦。咁第3層之後咧，佢仲有啲高樹，呢個第4層。所以呢啲4層嘅園林咧，咁大家行入喺個社區裏邊咧，就好似行喺公園咁樣。呢啲就叫做園林嘅層次比較豐富啦。所以大家如果去睇樓咧，如果話見到呢啲咁樣嘅園林咧，你就大家可以判斷佢咧嗰個造價相對高。
咁喺園林嘅中間咧，仲有一條棧道嘅，大家見到咧白色圍欄嘅位置嚇。呢個棧道咧就喺第3期嘅北邊嘅園林嘅中心位置啦。大家散步嗰陣時，除咗可以喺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上邊咧，之後咧亦都可以企高啲，即係喺高嘅位置咧去睇成個園林嘅。所以嘉景康城而家係現樓交付啦。咁我哋而家企嘅位置咧就係樓王嘅前面啦。大家可以睇翻呢一座咧就係而家賣緊嘅樓王啦。咁佢而家係全部現樓嚟㗎啦。咁而家14座嘅樓王咧已經第一批收樓已經係進行緊㗎啦。咁而家剩低嘅貨咧只有1/3左右啦。呢一座都係現樓交付嘅，即係意思係話大家買完之後咧，基本上可以做到咧俾晒錢之後都可以即買即收樓嘅。咁我哋而家上現場睇下，而家14座所賣嘅單位嗰個積個情況點樣樣，同埋佢嗰個裝修嘅交付嘅標準嘅情況點樣樣。而家咧我入到嚟咧就係而家第3期嘅14座樓王嘅大堂位置嚇。咁我哋前嗰幾個鏡頭都有展示過大堂啦嘅質素啦。咁而家我哋入到嚟睇樣板房嗰陣時，再同大家解釋下。咁而家呢個位咧，見到呢度有道門啊。呢道門咧，大陸係叫做防煙門嘅。咁喺港澳咧，即係無論任何地方，而家個消防條例都比較嚴格啦。咁每個地方都需要有防煙門嘅，但係咧防煙門嗰個裝飾同埋佢嗰個質素咧就有唔同啦。大家如果話有留意翻大陸睇樓咧，大家可以關注下佢除咗話嗰間單位嘅大門之後咧，大家可以睇下防煙門。咁我喺我所見嘅咁多樓盤當中咧，嘉景康城嘅防煙門咧，佢用料係比較足嘅，因為而家大家見到呢個係木飾面啦，包括佢嘅五間件拉手方面啦，都係個做得比較精緻嘅。咁而家樓王單位賣緊係2萬蚊一平啦，佢呢個價位係坦洲最高嘅，但係咧佢真係俾到你相應嘅質素啦。咁而家我企呢個大堂咧係有冷氣嘅，大家可以睇下天花上邊咧係有冷氣嘅出風口嘅。咁大堂有冷氣喺大陸相對少見啦。咁入到嚟電梯部分咧，大家都可以參觀下呢個電梯啦。咁喺電梯部分咧有幾樣嘢大家可以留意下嘅。首先有個風口機啦，咁搭 lift 咧，咁除咗大堂有冷氣之後咧 ，lift 裏邊咧都有一個涼風嘅設備嘅。咁呢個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係一個香薰嘅裝置嚇。咁嘉景康城基本上每座咧都有呢個裝置㗎啦。佢令到成個搭 lift 嗰陣時個空氣同埋嗰個成個人嘅感覺咧係清新啲嘅。呢個而家上到嚟咧係大堂嘅位置。而家呢個樓王14座咧係2梯3伙嘅設計嘅。咁我正前方呢一伙咧係139平嘅大3房。咁呢邊咧嗰邊係133，頭先講錯，呢個係133平嘅大3房。咁轉過嚟咧，呢邊係一個144平嘅4房，3個洗手間啦。咁對面呢間係139平嘅4房2個洗手間。咁我哋轉頭逐一詳細介紹下裏邊嘅詳細情況。咁而家我哋逐個嚟介紹而家14座賣緊嘅3個單位嗰個面積，佢要分別有咩特點嚇？咁呢個係2梯3伙啦，咁係一個品字型嘅設計，即係2個4房咧係並埋一齊。咁呢個133平嘅3房咧係獨立一個突出嚟嗰個一個位置啦。咁變到咧，大家入到嚟咧門口位咧過咗防煙門之後，大家見到呢個位有個防煙門啦，入嚟有個防煙門啦。咁過咗防煙門之後咧，呢個位就係呢一個133平嘅大3房所佢自己個人獨自享有嘅一個門口位啊。咁呢個位置非常之好用嘅。咁而家我哋睇翻而家目前市面上賣緊嘅4代宅啦，咁好多都係一個入門嘅前廳位嚇。咁呢個4代宅好多嘅賣點之一就係話實用性啦。咁呢個133平，佢雖然係做到3房，但係咧入口係有一個前廳嘅位置嘅。咁呢個前廳位置咧，你可以擺鞋櫃啊，擺自己啲個人物品啊。因為關咗呢度門一關完之後咧，咁呢個空間就係呢一個133平佢自己個人享有嘅空間嚟㗎啦。所以呢個係個特點嚟嘅。咁我哋再過翻入到嚟咧，就睇翻嚟入佢電器嘅配置方面一樣啦，有大金嘅中央冷氣。咁呢個全屋都係中央冷氣嚟嘅，而且用緊大金嘅品牌。
咁但係今咧，佢目前市面上嘅造價咧，比大陸嘅格力空調咧係貴1/3左右嘅，所以呢個都係豪宅商嘅比較配備。即係而家你賣緊2萬蚊一平啦，比坦洲市面上嘅價錢都貴啦。咁你用嘅材料咧就會係升級。咁其中之一就係冷氣方面啦。咁啊，智能系統方面都係華為嘅系統啦。咁我哋又翻到嚟頭先我哋講喺4期嗰陣時都講過咧，如果話你睇一間屋嘅裝修，睇個交樓標準高與低咧，我哋主要睇廚房同埋洗手間。咁啊，呢個廚房嘅交樓嘅配置咧，就比頭先第4期咧升級嘅，因為佢嘅價錢就比第4期高啦。咁佢交樓標準方面咧，首先櫥櫃咧係用緊德國嘅柏麗呢個牌子啊，大家見到呢一 set 櫥櫃，佢呢度有個牌子嘅標誌 logo 啦，就係德國品牌柏麗。咁啊，大家延翻到嚟咧，櫥櫃下邊咧，大家見到台面咧係用緊呢啲咧就係叫做銀板，而家用料叫岩板咧。呢啲唔係天然石，係岩板嚟嘅。但係咧，佢呢啲岩板咧，佢比天然石嘅優勢咧，因為天然石咧佢會有好多啲裂紋啊，有瑕疵嘅，因為天然嘅。但係呢啲係叫做岩板啦，咁佢嘅紋路同第一石一樣之餘咧，咁佢係冇咗呢啲紋路上面嘅，即係有裂紋一啲瑕疵嘅。咁我哋過翻嚟睇翻廚房電器方面啦，呢度係用西門子嘅電器啦。咁頭先咧第4期咧，大家係可能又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第4期嘅電器用緊方太嘅3件套，呢度咧係用緊西門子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第3期樓王佢多咗個交樓標準，就係咩咧？就係洗碗機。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係一個洗碗機啦，配置啦所以頭先第4期咧係冇呢個洗碗機嘅，呢個係區別之一。咁仲有咧，佢所有嘅廚房都配置咗淨水器。咁啊，呢個廚房嘅淨水器咧係用呢個淨水器，大家呢個位遮咗見唔到嚇。咁我哋喺嗰個交樓標準明細上面，大家可以見到咧，淨水係用緊荷蘭品牌嘅飛利浦，淨水係用飛利浦嘅。咁天花上面一樣啦，都有個涼霸。呢個涼霸咧係松下 Panasonic 嘅品牌嚇。咁過翻到嚟咧，佢嗰個廚房有個趟門啦，趟門係窄邊嘅，而家比較時尚，因為我講咗跟開裝修啦，5年之前咧好多時候都係比較粗嘅邊框啦，咁而家都興簡潔咧，就係用緊窄邊嘅。咁呢個第三房咧正式講嘢叫3+1嘅戶型，即係3個睡房之後咧，仲加個多功能房。我哋入翻到嚟睇，咁呢個多功能房咧，大家就可以用有咩作用咧？呢度可以擺櫃啦，即係入門你可以擺個入門嘅鞋櫃。咁頭先出邊有個門廳位可以擺鞋櫃啦，呢度都可以擺鞋櫃嘅。咁呢間房仲有咩用處咧？咁我都接觸過有啲香港朋友翻嚟大陸咧，正式度假或者正式退休咧，佢有時候會帶翻工人上嚟嘅。咁如果帶工人上嚟咧，呢個位又可以做一個工人房。佢都可以建一個4房，不過咧呢個4房咧就呢間咧就唔係一個正式嘅房，因為咧佢會直通出去出邊嘅嗰個生活陽台嘅。但係呢個位你話做一個工人房都 OK 嘅，或者你做一個雜物房啊，擺個人物品啊都 OK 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咧，睇呢個生活陽台。咁呢個生活陽台比頭先我哋第4期嘅嗰幾個單位咧，個生活陽台都大啦。咁佢除咗話可以有一個大嘅洗衣機位之餘咧，佢仲有一個洗手盤嘅圍住嘅，所以呢個3房個細陽台，即係呢個工作陽台咧，個空間係比頭先啲都大啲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就係客廳位置。咁呢個客廳大家可以感受下，佢嗰個闊度咧係相對闊啲嘅，大家可以感覺下呢個空間。佢呢個客廳嗰個闊度咧，目測係有4.2米左右啦。咁佢呢個廳嗰個使用空間係相對比較闊落啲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客廳出邊咧就有一個南邊嘅陽台啦。呢間屋係正南嗰個朝向，大家可以見到呢個陽台個闊度都係相對有2米闊啦。佢一個大陽台嘅一個空間啦。咁陽台除咗有雜物櫃之餘咧，呢個陽台都係對住頭先
我哋同大家展示嘅南邊嘅花園啊，大家可以通過鏡頭望下而家呢個花園。喺呢個位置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咧，因為第三期嘅佳景康城咧，除咗而家賣緊嘅樓王之外咧，其他檔數咧已經全部交付使用㗎啦。咁入住咧基本上都有最早嘅到而家應該超過5年嘅時間啦。咁而家佳景康城嗰個入住率都相對高嘅，因為呢個位置咧佢係配套方便啦，同珠海嗰個距離都比較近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下邊嘅遊戲區咧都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嘅。咁啊，入住佳景康城就唔怕冇人氣啦。咁呢個位咧，佢就係坦洲嘅最高端嘅一個居住社區啦。咁呢度嘅入住咧，佢雖然話入住率高，但係咧佢唔會係好密集，因為價錢咧，佢嗰個價位咧已經係將篩選咗一紮嘅業主嚇。咁我哋過翻到嚟再去介紹呢個3房嘅休息區嘅部分。我哋入到嚟休息區第一間房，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呢間房。呢間房又係一個大嘅睡房嚟嘅。咁咧，佢嗰個長度咧，目測有8米嘅嗰個長度啦。所以咧，呢個客房佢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咁而且入口位可以做多排衣櫃啦，入口位做一排衣櫃。咁然之後咧，呢度擺一張米半即係6尺床啦，或者擺張1.8床都完全冇問題嘅。而且呢個窗都相對大啦，而且都係南邊嗰個大窗嚟嘅。咁我哋過翻到嚟睇另外一個客房。呢個客房係頭先第一個客房係長方形啦，呢個係4方形嘅一個客房嚟嘅。佢嘅亮點大家見到啦，都係一個轉角窗，採光比較好啦，而且呢個空間都 OK。我哋過翻到嚟主人房，其實呢間屋嘅亮點喺主人房方面。首先，主人房入到嚟咧有一個衣帽間啦，呢個係一個 U 型嘅衣帽間嘅位置啦。咁啊，3房做到衣帽間相對少見。咁我過翻到嚟呢個主人房廁所就係佢嘅特點之一啦，一個大嘅廁所。廁所係兩邊用嘅，個洗手台係一個長形嘅台面啦，而且呢邊咧馬桶同埋企缸之間係分開咗嘅。咁用玻璃間開啦，咁呢個設計喺市面上相對少見啦，一個獨立嘅馬桶嘅位置。咁我哋再過翻到嚟睡房部分啦。咁啊，睡房部分因為入口位已經有個衣帽間啦，咁睡房部分咧一樣啦，可以擺張1.5米或者1.8床，甚至2米床都 OK 嘅。佢個主人房景觀，我哋可以過嚟睇睇。主人房景觀咧都係一樣，同頭先陽台咧，大客房同埋主人房同埋個陽台咧，都係望住咧成個小區嘅南邊園林嘅景觀嘅。呢間3房咧133平啦，佢嘅總價咧就係由240幾萬、250萬左右起咧，到260萬之間就可以買低呢個3+1嘅3房噶啦。咁我哋睇完呢個3房之後咧，我哋過去睇下另外2間4房嘅嗰個現場情況。咁而家我企嘅位置咧係第一間4房，139平嘅4房2個洗手間嘅嗰個設計嚇。咁啊過翻到嚟咧，呢度係廚房啦。咁呢個廚房係 U 型嘅，咁啊 U 型都係相對地好用嘅一個廚房嘅佈局啦。中間個星盤位對住呢邊北邊嘅園林啦，咁啊3邊使用咧，呢個廚房就唔使多講啦。大家通過鏡頭咧都可以見到個空間感都係比較闊落嘅。咁而且佢嘅嗰個電器啊、廚櫃方面啊，同頭先嗰133平嘅3房嗰個配置一樣噶啦。咁呢個位仲有一個雙門大冰箱嘅位置嚇，所以呢個廚房個空間感係非常之闊落，而且門口對住呢邊咧係有一個鞋櫃嘅位置嘅。咁呢個鞋櫃位置咧，入口位咧，咁利用上嚟咧，入口擺鞋櫃係相對地好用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呢個客廳，其實呢個客廳就係南北對流。而家大陸相對地豪宅嘅標配就係南北對流啦。咁嗰邊細陽台係南邊嘅空間啦。咁大陽台對住係我哋而家第3期嘅北邊嘅園林嘅位置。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陽台，佢嗰個闊度咧都係有2米闊嘅。咁而且對住咧，而家頭先我哋喺下邊，但係同大家介紹過嘅北邊嘅園林嚇。頭先咧，我哋喺下邊睇咧，就嗰個視角咧，我哋介紹咗園林嘅層次啦。咁而家我哋再喺而家我企嘅位置係5樓嘅。
喺5樓位置，我哋再睇下呢個北邊嘅園林嘅整體景觀嚇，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有一個連廊位嘅花園咧，目前喺坦洲都係相對地少見嘅。咁呢個都係抌本嘅做出嚟嘅園林啦。咁大家再可以見到咧，嗰個水景都係比較豐富嘅。喺嗰個連廊下邊，嗰個水景係圍繞住有半圈嘅位置嘅。咁我哋欣賞完園林之後咧，我哋過翻到嚟咧，就睇下呢個4房嘅休息區嘅位置。咁而家過到嚟咧，就係呢個4房嘅休息區位置。咁呢間屋咧，佢動靜區分比較明顯啊。咁客廳嘅一邊啦，咁另外一邊就4間睡房嘅。咁啊入到嚟咧，呢個係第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咁呢個公共洗手間係一排過啦。咁佢嘅特色部分咧，就係將呢個洗手間嘅洗手台咧獨立出嚟。咁佢嘅用處好處咧就係裏邊如果有人喺洗手間裏邊嗰陣時咧想洗手咧，呢個獨立出嚟嘅就使用方面相對方便啲。咁我哋過翻到嚟咧，有4間客房啦。咁我哋先講呢邊南邊嘅呢個客房啦。咁啊呢個客房其實呢個139平嘅4房咧，佢4間房嘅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咁而家呢間房咧，我哋可以見到咧，可以擺個6尺床。咁然之後剩低嘅衣櫃嘅空間同埋呢邊寫字台空間都係比較鬆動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呢邊咧係北邊望住北邊園林嘅呢個客房咧，佢個空間同南邊嗰個係一樣嘅 size 啦。咁我哋過翻到嚟呢個都係北邊嘅睇北邊園林嘅景觀啦。咁呢2間房係一樣嘅 size 嚟嘅。過翻到嚟就係主人房位置。咁主人房咧，佢係除咗話佢個空間大之餘一樣咧，係帶咗個衣帽間位置嘅。呢啲都係大家而家見到嘅所有嘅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所見即所得。咁我哋過翻到嚟咧，呢個就係139平嘅主人房個窗口位啦。咁呢個窗咧都係望住南邊嘅園林景觀嘅。咁啊，其實咧而家佳康城咧佢嘅樣板房咧喺5樓、6樓兩層都有嘅。咁啊6樓咧喺個創意樣板間。咁今日咧我就全部同大家介紹咧係交樓標準，即係而家大家見到嘅嘢咧都係所見即所得啊！即係你如果買落呢個單位，交樓標準就係咁樣樣噶啦。咁我哋介紹呢個139平嘅4房之後咧，咁我哋去睇而家樓王賣緊嘅最大嘅一個單位係144平嘅4房3個廁所啊，比呢個4房咧一樣嘅間隔佈局，不過多個廁所。我哋過嗰邊睇下。而家我企嘅位置咧就係今期樓王所賣緊嘅最大一個即係144平嘅4房3個廁所。咁同頭先嗰139平嘅4房咧入口位置係一樣嘅，只不過咧呢個過渡位稍為長啲，咁變到咧呢個鞋櫃咧就比頭先嗰個139平咧佢嗰個長度稍為長少少。我哋過翻到嚟咧。呢個一個標準嘅3代宅嘅南北對流嘅嗰個設計嚇，咁咧呢邊我哋先睇下南邊嘅嗰個生活陽台。而家我哋向正南方向啦，咁呢個生活陽台咧就擺喺有洗衣機位啦。咁打開之後咧，呢間屋嘅通風效果比較理想嘅。咁而家我喺5樓位置啦，咁嗰個通風效果都係好涼爽。我哋再過翻到嚟咧。睇下北邊嘅陽台，咁啊兩邊都係有景觀嘅。兩邊呢邊都係頭先都展示過啦，呢邊望住係北邊嘅嗰個3期嘅中心園林嚇。咁啊呢間嘅間隔咧同頭先嗰間就差唔多嘅。咁我哋再展示下呢個交樓標準就係其實交樓嗰陣時，佳康城一直以嚟佢從大精裝開始咧都有個電視櫃嗰個配置啊。呢個係電視背景牆都已經做好晒㗎啦。咁我哋過翻到嚟，因為呢個139平同頭先就係一樣啦。咁我展示嘅就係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個咧，佢係4房3個洗手間，即係等於就2間套房啦。咁呢個係向南邊嘅嗰個主人房，佢都一樣，都係有一個套房嘅。咁呢個洗手間都係唔細嘅，佢雖然話係一個細嘅主人套房，但係佢嗰個洗手間嘅空間都係3件套，而且空間都唔細嘅。我哋過翻到嚟，主要睇下主人房。咁個主人房咧，喺睡房部分咧，同頭先139平咧係一樣嘅嗰個 size 嘅。
佢主要咧係有一個大嘅主人房廁所，大家可以過嚟參觀下。咁啊，主人房廁所係一排過3件套嘅設計啦。咁嗰個淋浴空間咧就比頭先我哋今日所睇嘅所有嘅單位嘅嗰個淋浴空間都大啦。而且我而家見到咧呢個馬桶嘅交樓標準啦係德國牌子維寶。咁啊呢個都係升級咗嘅嗰個交樓配置啦。咁最關鍵咧入口咧係有一個大嘅洗手台，即係主人房洗手間咧，佢呢度咧係有一個大嘅洗手台嘅。咁其實按照呢個 size 咧，如果話逼啲咧，做2個洗手盤都 OK 嘅，而且有排長嘅鏡櫃嚇。咁啊呢間就係目前而家嘉景康城賣緊嘅最大嘅積就144平。咁啊嘉景康城嗰個樓王14座咧，佢而家剩得1/3嘅貨量到啦，佢嗰個價位咧係由240萬左右起啦，到300萬以內啦。咁頭先4期嘅單位咧係200萬以內嘅。咁啊，樓王咧係再升一級，就係240到300萬之間。咁大家今日咧，我花咗好長嘅篇幅咧，同大家介紹咗嘉景康城嘅包括佢嘅地理位置啊，佢周邊配套啊，佢嘅質素啊，同埋佢嘅園林啊等等啦。咁大家通過呢一輪介紹之後咧，相信大家對嘉景康城佢嘅所有嘅細節都有啲基本嘅了解啦。咁啊，拍視頻都唔容易嘅。大家如果話中意講介紹嘅嘉景康城嘅資料咧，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幫我點個讚啦。咁另外咧，大家都可以討論下。咁而家我哋喺坦洲花譬如樓王啦，大家花去240到300之間，會買到一個現樓嘅樓王單位。咁大家覺得呢啲咁嘅價位值唔值咧？大家可以多啲討論嘅。咁啊，另外咧，其實我哋而家14座都已經收緊樓啦，咁都賣咗2/3啦。其實嘉景康城佢嘅做法咧，喺我個人嚟講咧，喺我從業當中咧，因為好多開發商都係講資本運作啦，都係講賺快錢啦，或者係快速套現啦。咁佢哋對品質嘅要求，對入住之後咧物業嘅要求咧，相對地咧係嗰個重視程度唔算高嘅。佢哋只係講緊資本運作利潤啦。但係嘉景康城佢係一個慢工出細貨嘅一個好典型嘅開發商，佢哋對品質對物業管理係有要求嘅。佢寧願慢慢摸，慢慢花時間打造好個樓盤，然之後咧佢賣緊佢應該相應嘅價錢。當然呢個價錢咧，因為佢慢工出細貨之後咧，佢價錢相對地貴。但係呢啲咁樣嘅價位，佢雖然話高出市場價，譬如話有1/3或者係高出1/5嘅咁樣嘅價位咧，但係佢依然都有一眾嘅對品質有要求嘅業主可以識得去欣賞嘅。咁呢樣嘢咧，我覺得係一個開發商佢哋有追求，有自己嘅立場同埋有自己嘅堅持嘅嘢咧，咁我個人係好欣賞嘅。所以今日咧我都花咗好長嘅篇幅去介紹嘉景康城。咁跟住落嚟咧，因為講咧入住 YouTube 咧都係有今個月係第2個月啦，3月開始到而家4月份啦，咁啊第2個月啦。咁我哋一直都會同大家關注住嘉景康城嘅銷售進度嘅。咁我一直都 follow 最新嘅銷控情況啊，最新嘅市場情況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